Hello，大家好嗱，咁啊，即將迎接今季嘅最後一輪嘅英超比賽啦。咁啊，25-26賽季咧行到呢度就差唔多已經結束啦。咁啊，除咗聯賽啦，咁我哋會作客白禮頓啦。咁啊，其他比賽咧就歐霸盃已經踢埋添噶啦。咁我有啲朋友啊，就係親戚啊，住喺伯明翰咧，就係見到嗰啲巴士巡遊啊，係咪成個伯明翰咧係開心到咧係，總之就係普天同慶咁樣啦。係嘛，咁除咗伯明翰嘅球迷之外啦，咁啊維拉球迷咧就係都佔幾多數嘅，係嘛。咁啊歐冠咧就未踢嘅。歐協杯嘅決賽亦都未踢嘅，咁就唔知道水晶宮同埋亞仙奴能唔能夠再下一城啦。即係英超今年嘅豐收賽季呢，係有機會可以3個冠軍攞晒都唔出奇嘅。咁但係亞仙奴已經率先呢係拎咗聯賽冠軍㗎啦。咁啊嗱，無論你中意定唔中意，覺得佢哋今季踢得有冇說服力都好啦，呢個係已經係事實嚟㗎啦，係嘛？咁亞仙奴就係今季英超聯賽的冠軍。咁啊，下年佢哋就會係即係20幾年嚟第一次就係作為呢個衛冕冠軍嘅身份呢，係去比賽嘅，係嘛？咁啊冇咗哥帥咯嗱，即係會有邊一個能夠挑戰到亞仙奴呢？係嘛？咁啊曼城就即係進入新嘅時代啦。咁啊曼聯好多教練，其實好多球隊都係換咗教練嘅，係嘛？下年係相當之混亂。咁啊最後一輪冇咗爭冠睇，就少緊啲嘢，爭緊啲嘢，但係冇辦法啦，係嘛？曼城都係即係明顯係力竭嘅啦，係嘛？即係去到季尾咁密咧，其實好難頂嘅。咁啊，剩翻冇咗爭冠就歐聯，其實亦都冇咩好爭嘅，因為利物浦咧就係可以跌出前5嘅，但係咧佢哋要輸幾球，然後班尼茅夫贏幾球咧，先可以喺嗰個得失球咧係反超前嘅。係嘛？咁啊，都係剩翻數字上嘅可能啦，唔係咁容易會發生啦。咁所以其實理論上就係睇護級，韋斯咸對熱刺，係嘛？咁啊呢兩隊波，一隊就對愛華頓，係嘛？咁啊愛華頓會唔會殺咗熱刺？韋斯咸又能唔能夠自己喺列斯聯手上攞分呢？係嘛？嗱，要攞3分先得。咁啊熱刺呢，就1分都唔可以攞到，先會係有機會逆轉嘅，係嘛？咁但係我相信廣大球迷食花生嘅話呢，呢一粒就係最尾一周最大嘅花生㗎啦。咁啊至於歐霸歐協嗰啲位置呢，都有嘢睇下，有嘢爭下嘅，白禮頓啦、同埋賓福特啊，咁啊車路士啊，咁啊都仲有機會係會調換位置嘅。咁但係呢樣嘢關注度就冇咁大啦，係嘛？即係相對上大家留意嘅應該唔係話太多。咁啊，曼聯就亦都冇晒目標啦，即係我哋最尾呢一場呢，就睇下可唔可以幫阿班奴可以攞到一個自己獨佔一個位置21個助攻，就係唔使再並列啦，係嘛？咁啊大難啊，因為白禮頓係要爭歐洲賽嘅，係嘛？咁佢唔會放俾我哋嘅，咁呢場可能我哋都仲要試下陣啦，係嘛？試下兵啦，咁啊唔可以話完全為阿班奴服務啊，係嘛？咁同上一場真係唔同噶啦，咁希望睇下呢一場有冇啲即係一球半球嘅好機會，即係有隊友幫佢把握得到啦。咁但係即係咁交俾佢係咁餵嘅情況，我相信都冇乜可能會發生噶啦。咁啊，今日亦都同時宣布就係卡維克係嘛，終於官宣咧就係續約留低，咁啊將會係我哋下賽季嘅繼續係首席教練 head coach。咁啊另一邊廂曼市嘅另一半咧就係哥迪奧拿咧，亦都官宣離開曼城啊。咁所以咧又係標誌住咧。嗱，曼市就發生大嘅變化啦，咁啊，曼城就會失去咗佢哋嘅費常，係嘛？佢就係曼城嘅費常。咁而家亦都係相同嘅待遇，就係話會整一個看台，就叫哥迪奧拿看台，係嘛？咁啊，整個雕像又係會哥迪奧拿嘅雕像等等啦。咁唔知下任係邊個，多數係馬列斯卡啦，係嘛？咁但係都曼城將會係一隊唔同嘅球隊。咁啊，下季嘅事下季再算，係嘛？相信會係一季好精彩嘅英超賽季。今季我哋顧翻最尾一輪嘅比賽，咁啊就先講講就係卡維克啊，正式就為不嬲都係想會睇下啲細節，究竟佢有幾多權力，係咪高層信唔信任佢等等啦，係咪咁啊？然後就會同大家即係講下呢英軍嘅名單，同埋即係其他世界盃嘅球隊都有啲名單嘅爭議啊，係咪？即係你估佢唔到啊，咁樣揀人真係杜曹都唔知想點。係嘛？咁啊，跟住就最後會講講中場嘅收購嘅進度啦。即係呢幾日突然間咧係有個大嘅變化，係似乎好似近嘅啦。
好啦，咁啊，逐樣慢慢講，先講一樣咧，就係講卡域克先。卡域克咧就喺嗱，記住呢個日子啦，2026年5月22號。我唔知道佢究竟會係下一個蘇斯克查，下一個阿莫瑞啊，定係下一個費 Sir 係嘛？即係我自己而家呢一刻嗱，唔講任何嘢之前咧，我係覺得卡域克咧算係比我想象中好嘅。佢感覺係一個唔太硬頸嘅人嚟嘅，咁亦都係一個幾謙虛嘅教練啦。嗱，佢會同阿荷蘭啊嗰啲會好多討論啊，係嘛？即係問意見啊咁啦。嗱，咁起碼呢一樣嘢咧，就有個好嘅基礎係去進步嘅，係嘛？一個硬頸嘅人咧，你轉咗牛角尖就出唔翻嚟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能夠即係廣納意見，係嘛？就咁起碼你錯嘅時候，人哋講你會即係識得改先啦，係嘛？咁就戰術嗰啲嘢咧，即係而家好多教練都好多即係先進嘅戰術。咁呢個其實你又唔係好睇得到佢有特別嘅。咁但係又我對佢嘅即係要求或者我對佢嘅期望又唔係去到要變過帥90幾分100分，即係唔現實嘅。咁但係實際咁去打翻上70幾80分，唔係唔得嘅。即係如果打到嘅話，其實卡域克都已經係一個好成功，我相信大家都會咁認為，係嘛？咁啊呢一日究竟係成功嘅開始啊，定係又一次嘅輪迴嗱？冇人知，係嘛？咁但係5月22號終於官宣啦。咁啊仲有2日就完季，呢個時候官宣都算 OK 嘅，我覺得不遲亦不早，係咪？即係上次蘇斯克查咧，就做咗好多輪，一續完就瀨嘢，咁你就已經冇得再去即係揀過啦，係嘛？咁啊，如果你遲一就係6月先，咁你又收購嗰啲又會 delay 咗，係嘛？咁啊，而家 OK 嘅，咪5月20幾號可以嘅，咁啊安定個軍心先啦，係嘛？咁之前啲報道好多都係話會係一份2+1嘅合約，咁啊2年嘅固定 fix 嘅。跟住第3年咧就會係一個 option， 咁到時睇下球會對佢滿唔滿意咁啦，係嘛？呢個係好合理嘅一個條件嚟嘅。咁啊正常一個唔係好多經驗嘅教練咧，大概3年嘅合約咧就係好正常、好合理嘅。咁但係而家報道出嚟嗱，唔係報道啊，官方宣布嘅喺官網，曼聯官網就淨係提到佢續約去2028年嘅啫，就見唔到個 option。嗱，正常咧就應該一般情況咧唔會有 option 而唔公佈出嚟嘅。之前嘅我哋嘅教練全部有 option 嘅，全部都有寫嘅。咁所以合理地去推論咧，就係佢真係冇 option 嘅。咁之前嗰啲新聞報導咧係錯咗啦，係嘛？咁樣報導錯嘅係好合理嘅，你冇辦法知道晒所有細節，都係聽下啲風聲。咁就即係得2年嘅啫喎。係咪即係2028年，而家2026年啦，係嘛？就啱 exactly 2年，咁你加埋 interim 嗰半年就無謂，係嘛？嗰半年就應急嘅啫。2年嘅合約對大球會嚟講咧，好短嘅其實，係嘛？即係一般你諗下啲教練，即係正常都會同你講一個 project 噶嘛，係咪？一個3年嘅計劃，一個5年嘅計劃，係嘛？即係4年嘅計劃。2年咧係計劃唔到嘅，係嘛？即係2年係即食，係嘛？食完就拜拜，係嘛？即係你唔能夠去收購年輕球員啦，係嘛？即係如果收購啲20歲嘅球員，咁2年後都唔係我啊，我冇需要咁樣計劃，係咪？所以好少出現嘅。大家諗下有邊個大球會嘅教練係簽2年約嘅咧？嗱，我仔細睇，我冇全部 check 啦，呢個冇能力咁樣做啦。咁但係你睇翻啲同我哋有關或者係啲都係啲比較年輕嘅教練，係嘛？或者唔係個 CV 厚到好似阿摩魯啊，係嘛？阿高普啊、哥瑞嗰啲係佢哋算啦，由佢唔講啦。俾咗錢嘅嗱，譬如聽黑教咗阿即時咁過嚟，你唔覺得佢係完全 qualify 啦？咁啊，即教過荷甲又冇教過5大聯賽。咁當時曼聯就俾咗3年合約，佢就加1年嘅 option 嘅。嗱，呢個係官網當時係公佈咗有1年嘅 option。咁最後我哋都 execute 咗呢個 option 咧，係續咗佢約嘅。咁所以證明我哋係真係有3+1嘅合約喺聽黑身上。咁到阿莫瑞嘅時候咧，
係寫得好清楚，係因為佢季中嚟嘅，佢11月嚟嘅，咁就第一年咧就2.5年，其實唔係2.5，係大概2.6、2.7年咁樣啦。同埋第一年係0.6年，咁跟住再加2年，咁就去到2027，咁然後咧就再有1年嘅 option 嘅，咁所以係一個3.5年嘅合約，係咪2.5+1？係嘛？咁阿 Amorim 其實就好後生啦，即係嗰時39歲啊嘛，係嘛？咁都俾2.5+1佢，係嘛？都係 Ineos 喎，咁啊3.5年嘅合約。咁然後就我哋最近即係英超足壇我哋嘅呢啲競爭對手啦，車路士係嘛？年初嘅時候俾羅辛尼亞俾6.5年嘅合約佢，嗱呢個就離譜啦，多得滯啦，唔知佢發生咩事係嘛？咁但係嗱，今次佢俾沙比亞朗素咧，都俾4年嘅喎。係嘛？阿朗素都唔係真係好有經驗嘅啫，即係佢都係教咗幾年利華古遜，咁教咗半季仔嘅皇馬咁樣啦，係嘛？咁4年，咁你見到車路士都頗相信佢嘅，即係肯定係有一個4年嘅計劃寫咗出嚟，係嘛？邊年要做啲咩咁樣，跟住就即係然後去到嗰度，我哋要攞啲咩冠軍，好合理，係咪？3到4年嘅合約，我覺得正常。Arne Slot 去接高普嘅時候，亦都係3年合約嘅，係嘛？即係利物浦。當時高普走都半個費 Sir 咁噶啦，係嘛？咁轉個新嘅教練又唔係好知佢得唔得，俾3年啦，係嘛？咁阿迪達嗱，阿迪達去阿仙奴咧，當時其實阿迪達係仲 raw 過卡域克㗎，因為阿迪達係跟緊哥瑞做助教，佢係未試過自己單拖教一隊嘅，係嘛？佢係助教嚟嘅啫，佢唔係主教練嚟嘅。咁阿仙奴都直接俾3年半嘅合約佢嘅。係嘛？即係都係信阿迪達比較多㗎，咁跟住就續約啦。而家留到第6年、第7年啦，係嘛？咁而家再傳再續約添，因為阿迪達都已經係成為阿仙奴嘅即係上神台咁啦，係嘛？重奪聯賽冠軍。咁你對比呢班都係比較經驗淺嘅教練，佢哋都冇攞到2年合約咁少嘅，你就可以睇到咧，高層係唔係好信任卡域克嘅。我只能夠係咁樣解讀嘅啫，因為佢當日自己俾阿 Amorim 佢都俾3年半，係咪2.5+1？係咪卡域克如果有2+1都好啲嘅，咁但係淨係2，唔係即係唔係真係100%佢哋想要嘅人選嚟嘅，即係可以話係權宜之策，因為冇好嘅教練啊嘛，冇人 available，咁或者係不得不做嘅感覺就係。我哋眾望所歸係嘛，即係個個都覺得佢好，球員又話係咪，職員又話，跟住名宿又話係嘛，咁啊跟住唯有係咁做嗰種感覺。咁我自己覺得咧係即係佢而家講叫 permanent 啦，其實 permanent 呢個字係錯嘅，係咪？因為冇教練係 permanent 永遠係嘛，即係長期咁啊。但係啲教練其實都你攞份合約，就算係攞 permanent 合約都好快可以直接炒你。係嘛？咁但係佢而家嗰個 permanent 嘅感覺咧就係好唔 permanent 得嚟又好 interim，係有啲尷尬嘅，我自己覺得係有啲尷尬。咁當然卡域克佢唔會想淨係要2年合約嘅，但係佢又的確又冇乜 bargaining power，即係佢都放得自己比較低嘅，即係我感覺佢一嚟到係做代教練嘅時候，佢都冇講任何自己會接任啊，即係都係話嚟幫曼聯啊，盡自己力啊，之後嘅事之後再算啊。係嘛？咁就佢嘅競爭對手阿蘇 B 就一嚟就已經話我一攞前4我一定要做主教練嗰啲，係嘛？佢放到自己身段低，咁你攞到份合約，高層就話嗱，我哋俾你係咁多啦，係嘛？咁佢其實都冇嘢可以講。咁啊，跟住再睇下啲官網對佢嘅描述啦，即係呢單新聞嘅嗰個文字稿，或者即係 Jason Wilcox 係代表球會講嘢啦。我哋對比下佢同阿 Amorim 同埋聽克嗰陣時嘅即係分別喺邊啊？嗱，聽克嗰陣時咧請佢嗰段就唔使睇，因為嗰陣時唔係呢個高層嚟嘅。續佢約嗰下咧，佢就其實好微妙嘅。嗰時大家都係15-16啦，唔知續定係唔續咁啦，係嘛？佢哋都15-16，諗咗好耐，係咪攞完冠軍諗咗唔知3個禮拜成個月咁再落決定嘅？係人都知佢哋喺度開緊會 interview 緊啲教練，然後最尾咧。又係有少少類似，就係發現冇乜好選擇之下咧，就係留翻本身嗰個啊。之前就係留聽克，而家就係留卡域克，
嗱咁，但係嗰陣時聽黑嗰個賽季咧，就其實踢得曳嘅，咁啊靠最尾攞咗個足總杯咧，就叫做反一反底，係嘛？而家卡域克咧就教得好嘅，成績係好嘅，咪英超第一添，即係而家佢接任之後計佢係第一名嘅，咁就有啲唔同啦。咁所以聽黑嗰時咧，佢哋係寫得都幾積着跡嘅啦，就係寫到話有 area 要 improve 啊，又要係一齊去 drive up個 standards 啊，係咪？即係講到明咧，而家隊波係唔掂嘅啊。咁啊，留你咧就係我哋研判之後嘅，叫做係比較好嘅人選咁樣，跟住就我哋一齊去改進隊波啦，係咪？隊波係差噶啦，隊波係屎噶啦，係嘛咁樣？咁即係其實幾負嘅嗰陣時喺聽黑嗰個續約咧。係即係我見過所有續約教練嗰啲文字稿入邊，應該可以算係最負嘅一份嚟噶啦，係咪？咁到阿莫林簽嗰時咧，就冇任何負面嘢嘅，即係佢係新嚟噶嘛，係嘛？咁跟住就喺士砵亭啱啱贏完冠軍，咁跟住喺歐聯又炒咗曼城一鑊，係嘛？咁啊好似好勁咁，所有嘢都光輝啦，咁啊跟住又話評價佢係呢個最有前途、最好評語嘅，即係坊間嘅評語嘅年輕教練。總之就介紹得佢都係相當之正面，係嘛？咁嗰時佢哋揀啫嘛，係嘛？又冇喺曼聯失敗過，咁好合理嘅。嗱，呢啲就係正常正面教練簽約嘅時候最正常、最合理嘅文字稿啦。咁到而家卡域克啦，嗱呢份卡域克嘅稿咧，就冇去到阿莫林咁完全正面嘅，我覺得佢即係有啲留守嘅講嘢，冇讚好多，即係又冇嗱。你介紹阿莫林就可以話佢攞咗幾多冠軍啦，係嘛？即係幫士砵亭幾多年冇攞過冠軍就重奪咁啦。卡域克你講唔到佢之前啲嘢㗎，係嘛？你講米堡佢乜嘢都冇攞過。係嘛？就升班附加賽就輸咗，係嘛？咁跟住就入唔到附加賽添。咁你唔講得㗎，係嘛？即係你如果講咧，正常你可以講就係輔助曼聯啊，或者喺摩連奴啊嗰啲就攞咗冠軍。咁呢啲可以講，但係冇提。佢淨係講今季呢幾個月嘅事啫，就話嗱成績好啦，係嘛？啱啱所講啦，成績係英超最好啦。咁跟住咧就講。帶領球隊翻歐聯就唔係用啲好正面嘅字，即係話我哋係即係重奪歐聯位置非常好啊，係咪 excellent 冇？佢係話 should not be understated，不能忽視，係嘛？即係呢個就係點解讀咧？我個感覺啊，我自己睇嘅感覺咧就係因為佢攞咗歐聯。我唔能夠唔俾個位佢咁上下嗰啲 feel，或者總之佢攞咗，我哋就唯有咁樣做，係嘛？即係咁樣嘅味嚟嘅。咁跟住就有提啲，即係呢啲就多餘嘅，即係就話佢好知道呢個曼聯嘅更衣室，又話曼聯嘅歷史啊，係嘛？即係嗰啲文化啊，咁啊，總之就啲班球員又同佢好好啊，咁樣係呢啲係嘛？即係就講唔到太多感覺好正面嘅嘢嘅。咁仲有一句咧，就係又係有少少骨咁嘅，就係卡域克咧就 earns the opportunity to continue。呢個機會係佢賺翻嚟嘅，即係話本身佢唔應該有嘅，係佢自己賺翻嚟嘅，係咪？即係呢個都係明顯，我覺得咧就係暗示本身係佢哋唔係預係會佢繼續嘅，係嘛？即係總之都係佢唔夠料噶啦。但係佢做得好好，係嘛？咁我俾咗機會佢啦。咁嗰啲即係上司嗰啲語氣出咗嚟。咁啊 title 繼續都係 head coach。呢個都合理嘅啦。嚟邊個都係 head coach，我相信唔會變做 manager 嘅。咁啊少少令我意外就係沙比亞朗素係攞到 manager 嘅 title，因為車路士都係一貫都係 head coach 嘅，係嘛？咁卡域克攞唔到好合理。咁亦都係 Ineos 一路嘅風格，佢應該唔會特別想話即係轉翻 manager 嘅，除非戰績好差，一路都好差，然後你要揾個好大牌嘅，你先要咁樣轉翻向回頭走嘅啫。咁但係我認為以過去幾個月嘅表現同埋我哋對波嘅精神面貌，啲球員對佢嘅態度係嘛，佢個人自身嘅進步啊，係嘛？即係由唔換人到有幾場波係好精彩果斷嘅換人啊、變陣啊，我係睇到
即係呢個教練就係爭個 CV 嘅啫，你唔係好應該咁樣對佢嘅。我覺得你要信佢，你就信到底，係嘛？我覺得佢應該得到更加多嘅尊重嘅。2年約、3年約、4年約，呢啲係一個即係其實係一個數字嚟啫，係嘛？如果我係高層嘅，我會希望佢哋俾面佢咯，係咪？即係嗱，你可以寫解約金係幾多錢？咁你寫咗就得㗎啦。我無論你係2年約、3年約定4年約，你都係嗰個解約金。咁你咪俾3年幾、4年合約卡維克，咁大家就會覺得你係信任佢啊嘛，係嘛？即係啲球員就會知道佢都係即係得到重用。咁如果你而家咁嘅情況呢，雖然我哋班球員就比較聽話嘅，係嘛？即係比較聽話嘅。但係你會想象到嘅係咩呢？就係當夏季踢落去，如果唔係好順又唔係好差，即係可能攞到個第5、第6位啊，係嘛？第7位啊，掹車邊有個歐霸杯咁樣，係嘛？咁又得翻1年約嘅啫。咁下年就好尷尬噶啦呢件事，係嘛？你續佢約又好似聽下當年咁，你續佢約又奇啊，係嘛？你唔續呢，咁又係人都覺得你係最尾1年噶咯。係咪？即係咁，到時佢嗰個威信會唔會冇呢？係咪？即係嗱，呢一刻嘅冇影響啦，但係諗嘢要諗長遠少少，係嘛？即係我覺得係唔係太好嘅。即係我覺得你如果又用佢又唔係完全支持嘅話呢，係會有反效果㗎。咁所以我係麻麻地中意呢次嘅簽約嗰個待遇或者個處理，係嘛？即係嗱，我哋暫時。我自己睇唔出阿卡維克嗰個溝通嘅風格或者同管理層相處嘅風格係點嘅，即係佢係會火星撞地球啊，定係會即係擦鞋啊，係嘛？即係阿諛奉承又唔好咁講啊，即係叫做係順從少少嘅嗰種人格啊，定係其實係即係少女藏刀，係嘛？即係棉女針咁樣，都係會據理力爭呢？啊，我哋完全睇唔到嘅，即係我而家一啲都唔知，係嘛？咁如果你喺轉會窗冇攞到啲咩你自己想要嘅球員，係嘛？咁到時又會發生咩事呢？係嘛？即係呢個而家就係最順利嗰啲嘢就即係過晒開心㗎。咁但係之後都會可能會有一定嘅問題，希望佢哋解決到啦。大家都知啲呢個 Jason Wilcox 我哋嘅足球總監相當之硬㗎嘛，或者係佢同阿 Morim 就係佢哋兩個火星撞地球，然後撞散晒成隊。好就好在你揀中咗個卡維克救得翻，係嘛？你再嚟就冇人救噶咯，係嘛？即係你仲有冇下一個卡維克呢？係咪冇？咁但係至少即係正面嘅就係成個教練團應該係一齊留任嘅。嗱，個 statement 係冇講，但係你冇講就即係應該 expect 就係全部人都會留任噶啦。咁就好可能之後會再揾多啲人翻嚟幫手，係嘛？咁呢個就係好嘅，或者咪可能唔係咁容易留得低嘅，咁但係最尾應該係佢留低，我哋先會揀卡維克。咁希望轉會順利啦，係嘛？即係呢2年，我覺得平平穩穩，我就滿意啦。即係唔好 expect 年年有前4，或者一定要爭冠，即係呢樣嘢唔係咁容易做到，係嘛？即係要睇下啲收購同埋睇下天時地利人和，係嘛？即係到時再睇下會點啦。咁跟住就到英軍啦。先講其他嘅世界盃嘅球隊先。呢2日每一隊逐隊喺度發布緊佢哋嘅大軍名單。每隊都一定會有爭議嘅，每一屆都係咁噶啦，因為球星多，係咪？大球隊一定係球星數量比位置要多。咁你點揀都好，總有啲會落選嘅，係咪？即係呢個一定係會發生噶啦。咁但係即係嗱，譬如巴西隊咁啦。祖奧柏度落選係最大水花嘅，即係大家都係覺得佢有少少慘嘅，因為即係今年其實佢喺車路士都叫做前半季拖住車路士一個人係拎住車路士行，係嘛？如果唔係佢呢，車路士一早沉咗落去噶啦。咁就下半季都回勇咗少少嘅，即係其實唔係太差，入球唔曳啊，咁即係入10零20球啊，咁好好噶啦。咁但係就最尾呢，就冇揀佢。咁巴西就即係正前鋒嘅正選應該係用古拿噶啦，咁又唔係冇其他人嘅，咁但係我相信祖奧柏度嘅位置係俾尼馬攞咗嘅，咁即係突然間選翻佢入去，好耐冇入選國家隊噶啦，因為佢呢2-3年都係傷多過踢，
係嘛？去沙地都冇乜踢過波，跟住翻到巴西又傷咗一鑊，咁最尾呢，臨尾就選佢喎，係嘛？咁好難分對錯，因為尼馬喺巴西嚟講係一個英雄嘅地位，即係其實接近 C 朗嘅，係嘛？即係佢入到去有個精神領袖嘅感覺㗎。咁同埋睇佢最近嗰啲行為啊、言論啊，似乎係修心養性，就係純粹想幫國家想踢波嘅啫。如果你係咁嗱，佢又出到場呢半年佢好翻，又踢到波嘅話，喺巴甲都有翻啲入球助攻啊咁樣嘅，咁又好難話錯嘅，係嘛？咁冇辦法係咪？呢個我覺得唔係話太離譜。咁跟住就仲有3000分啦，係嘛？即係日本隊慘啊，真係佢臨尾嗰一兩輪先嚟重傷呢。唉，即係睇住我本身即係上次未入溫布萊睇波嘅3000分對住英格蘭。都完全係冇任何嘅問題嘅，即係話爆你係爆你啊！咁英格蘭都叫做而家係至少世界前8，係嘛？你能夠搞得掂英格蘭，你係有能力帶日本隊，即係亞洲嘅代表最有希望就係日本噶啦，係嘛？咁但係冇咗呢個尖刀，亦都令到佢本人呢可能已經冇再機會踢世界盃啦，因為佢都廿尾嘅，下次可能33歲咁樣呢，即係逆風有啲問咯，係嘛？咁就好遺憾。但係傷患就係球員嘅最大敵人啦。咁最嚴重都係英格蘭嘅呢個杜曹呢，佢未上任就好大爭議㗎啦。因為英格蘭人或者英國人呢，從來都同德國呢都幾大仇恨咁樣，即係講仇恨又可能太多嘅，即係歷史上係有，但係而家可能係不滿或者對立啦，或者至少足球界上面係咁啦。你用一個德國教練已經係好多人唔中意啦，而家你揀一個大賽嘅名單，嗱，佢之前其實一路都正常嘅，唔係太大問題。但係你嚟到呢一刻，有好幾個位咧都係全國沸騰啊！即係英國嘅所有線上線下討論都係講緊呢啲嘢噶啦。麥佳亞啦，第一個同曼聯球迷有關嘅麥佳亞。曼聯球迷應該最有權發言啦，我哋唔係話偏幫佢嗰種，我哋最常睇麥佳亞發揮啦，係嘛？今季嗱，曼聯今年英超第3嘅，同第1、第2差距係有嘅，但係你同下邊嗰啲球隊比呢，曼聯絕對唔會差啦，係嘛？即係呢個係都有一定嘅參考價值，而佢係我哋拎第3嘅重要嘅一員嚟嘅，有佢同冇佢爭好遠嘅，係咪？佢復出，跟住我哋就贏；佢未復出，我哋中間嗰段呢係咁失分。季初冇事，佢有踢嘅冇問題，係咪？即係佢係完全係英超嘅平均水準以上嘅中堅嚟，係咪？咁啊，佢自己率先出嚟宣佈自己落選啦，係咪？嗱，呢個就係有少少明顯有啲發下脾氣咁嘅啦，唔應該嘅，應該正常係公佈咗之後先講。咁啊，嚟到今日公佈真係冇佢啊！咁啊，杜曹啊有記者會啦，咁記者梗係問佢啦。呢個就真係全部你睇到唔係曼聯球迷不滿㗎，好多其他即係佢哋而家唔係你分隊翻到去國家隊層面嘅，大家都係即係想英格蘭好咁嘅啫。啊，咁其他球迷都係話你唔選麥佳亞，好簡單係嘛？即係當你需要頂高波。係咪要入一粒嘅時候，要加強個頭槌攻勢？有咩人可以比佢更好？你成隊有邊個可以做到？冇㗎喎，係嘛？即係呢個係當然質佢嘅。咁佢就個回應呢，就佢話佢驚訝阿麥佳亞公開講嘅，因為佢哋已經私底下討論過、交流過，咁啊已經係表達咗。咁佢覺得麥佳亞唔應該公開去督佢背脊咁啦。係咪因為你係施加咗壓力喺領隊身上？咁基本上咁樣做呢，以後杜曹都唔會選你噶啦，係咪？即係麥佳亞係將自己嘅國家隊嘅前途呢係完全毀滅咗啦。咁但係睇下邊個命長啦，係咪？即係可能杜曹下年就俾人炒咗，咁麥佳亞有機會翻去。但係如果杜曹唔炒的話呢，麥佳亞永遠都冇可能，永遠都冇可能，係嘛？咁但係佢就話。即係佢有解釋嘅，咁但係我稍後再講。最後佢選咗嘅5個中堅呢，古希、
干沙合理嘅。嗱，呢兩個最當打，一隊第4名嘅主力中堅，一隊係第2名嘅主力中堅，好合理，係咪？冇人可以質疑嘅呢兩個，係嘛？咁第2、第4嘅主力中堅都入選啦，係嘛？咁 OK 啦，係嘛？咁你第3嗰隊輸俾佢兩個可以，係嘛？即係未必係第3就一定好過第4嗰隊個中堅嘅。咁跟住到史東斯啦，史東斯都係第2嘅，係嘛？咁但係佢冇踢㗎喎呢季，係嘛？咁跟住到 Dan Burn， 嗱，紐卡素今年中下游嚟嘅，冇人可以講說話喎，佢真係中下游啊！嗱，昆沙或者古安沙去利華古遜德甲嘅中上游啊，呢個評論唔到，因為佢唔係同一個聯賽，亦都好少睇。咁就但睇數據佢唔係話特別出色嘅，防守上唔係，但係傳控就佢不嬲都幾好。嗱，史東斯要係完全不能夠理解，今年佢喺曼城係大後備嚟嘅，甚至今年去到賽季中後段呢，連迪亞斯都已經變成後備啦，係咪？因為用咗新嘅古希搭住個新仔古山諾夫，好穩陣，一路都唔換嘅。魯賓戴亞斯都少咗機會。史東斯極其量係第4中堅，曼城嘅第4中堅，甚至佢喺艾基之後都唔出奇，第5中堅都可能㗎，係嘛？今年嘅英超佢得361分鐘嘅出場，下半季2026年佢得幾分鐘出咗一場波嘅後備垃圾時間出嚟頂咗一陣，係咪咁樣嘅狀態？你點可以揀佢呢？呢個係完全唔能夠理解嘅。嗱，杜曹講出嚟嘅理由呢，就係話佢想揀翻一啲由9月、10月、11月咁啊，即係講緊世界盃嘅外圍賽啊，嗰幾個月嘅時候 carry 住隊波嘅中堅呢，咁啊揀翻嗰幾個嘅。嗱，佢咁講啊，嗱，大家佢有報道、有文章、有記者會，你自己可以睇翻，佢真係咁講。嗱，呢個明顯真係想針對史東斯噶啦，因為史東斯呢，今季就係得嗰幾個月有踢波嘅啫，無論喺球會踢得比較多，定係喺國家隊踢得比較多，都係嗰3個月，係嘛？呢個係維護史東斯嘅。咁你咁講，我冇嘢好講啦，係嘛？即係你覺得係可能史東斯對入圍世界盃有功，咁所以揀翻佢咁啦，係嘛？咁古希同干沙我都唔講啦。嗱，嗰幾個月佢係有踢嘅，咁一路以嚟其實呢一年佢兩個係即係枕住喺中堅都係出場最多嗰兩個之一，係嘛？咁所以冇問題，係嘛？咁啊英格蘭嘅地位佢哋奠定咗噶啦。咁到 Dan Burn 喎，嗱 Dan Burn 咧，其實佢喺英格蘭嘅出場就唔係真係好多嘅，特別啦，你而家係講緊中堅啊嘛。咁其實佢又唔係踢好多中堅嘅，佢可能踢中堅嘅咧一隻手都數得晒。佢成日都係頂下啲左閘啊，頂下啲右閘啊。咁但係都叫做9月、10月、11月係有踢嘅，係嘛？咁佢有功，咁你揀翻佢，佢有咩中後場多面手咁啊？萬金油揀佢可以。咁最後干沙你點計咧？古恩沙你話9月、10月、11月啊嘛？我 check 晒英格蘭嘅出場記錄，佢呢3個月就踢過一場波啫，就係世界盃外圍賽嘅最尾嗰一輪，第8輪嗰一輪呢，英格蘭前7輪全勝已經出咗線嘅啦，即係第8場呢係垃圾時間嚟嘅。咁你就俾個細路仔玩係嘛？即係俾阿昆沙落場攞頂 cap 咁啦，係咪？佢都比較少機會出場。咁成隊都大後備啦，龍門都換埋啲軒達臣咁樣噶啦，唔係認真嘅比賽嚟嘅，係嘛？咁你就同我講佢有出，即係我9、10、11月都出用，係咪？即係佢打拼翻嚟嘅，所以應該用翻佢哋。其實古安沙係冇份嘅，係咪？即係你咁樣嘅邏輯就係同緊大家講咧，就係我今日唔用阿麥佳亞咧，就係因為我琴日就唔用麥佳亞，而我琴日唔用麥佳亞咧，就因為我前日唔用麥佳亞。乜都冇講過啦！你11月嗰次選咗麥佳亞入去，佢出咗場，係咪就係佢今次會打世界盃啊？係嘛？即係呢個係根本就係喺度詭辯，係嘛？咁所以杜曹呢個好明顯咧，佢個人嘅傾向，佢個人嘅喜好，佢就係唔中意麥佳亞，或者佢就係唔中意麥佳亞呢種中堅，佢冇一個中堅係呢 type，係嘛？大份慢嘅，
淨係頂波或者即係總之就係嗰啲典型傳統中堅，佢唔要，佢全部都要快嘅，然後搭個中後場多面嘅 Dan Burn 係嘛？即係我覺得你純粹以中堅嘅表現計咧，麥加至少都係英格蘭今年第3好嘅中堅嚟嘅，係嘛？即係麥加唔係冇缺點嘅，今年佢都有啲即係慢得滯啊，轉身明顯係跌咗窩，咁係有弱點。咁其他中堅係咪冇弱點啊？係嘛？唔係啊嘛，咪古希都全失球波，然後搞到曼城就落後阿仙奴2分，咪就係因為佢咯，係嘛？佢唔夠經驗，係嘛？咁啊，干沙唔夠硬正，係咪？史東斯唔知個優點喺邊添，係嘛？咁即係呢個解釋唔到，我只能夠就係希望即係嗱呢個就用翻曼聯球迷嘅角度，希望麥加夏天收拾好個心情，一定而家佢係好傷心，有啲憤怒添啊！下季翻嚟一齊再拼搏，咁啊證明自己，就睇下你個稻草交成點，係嘛？即係然後再睇下點咯，係嘛咁啦。但係唯一同佢即係唔係咁友好嘅就係佢嘅年紀已經大啊，或者同我同年嘅球員，我係完全明嘅。時間仲有幾多，係咪即係冇幾多？咁另外嘅細少少嘅爭議就係 Foden 同 Palmer 都係落選啦。嗱呢兩個就係所謂典型嘅英格蘭嗰啲帝星咩1億2億啊，乜吹到好大嗰啲球員，兩個都係曼城青訓產品，一齊落選。本身大家都係討論緊就係揀 Palmer 定揀 Foden 嘅，點知杜曹同你講我什麼也不要，兩個我都唔要。咁但係我覺得係嗱 Foden 講先啦，我覺得佢落選就合理嘅，即係因為今年佢喺曼城嘅作用係進一步淡出嘅，佢係真係間唔中幾場入嚟射個靚波攞下存在感嘅啫。哥帥完全冇當佢係一個主力球員嘅，越嚟越少嘅，由季初都仲用下去嘅，跟住越用越少嘅，去到季尾你睇下要爭分嘅比賽，直情唔換佢出嚟嘅，好多比賽佢冇份踢。咁同埋佢呢，其實我自己對佢嘅理解，一直由佢曼城好勁嗰2-3季去入到國家隊呢，佢都係表現得差嘅。佢返國家隊從來都冇重複到佢喺球會嘅表現。咁多場佢出咗成50場波，佢入咗4球嘅啫。所以呢個球員呢，唔入選英格蘭國家隊，我覺得冇咩說話可以幫佢講。就算佢係曼聯球員，我都覺得佢入唔到係合理嘅，係的確係可以唔入嘅。咁呢個係我係支持杜曹嘅呢一個決定啊。咁而 Palmer 呢，呢個我就覺得真係50-50。今年佢表現又唔可以話差，又唔可以話好，好就一定唔係噶啦。咁就係點解呢？就係因為佢之前更好啊。有對比，咁佢係回落咗啲嘅，咁但係你唔可以話佢回落咗啲就唔係一個有用嘅球員嘅喎，即係Palmer係嗰種咧，即係無啦啦會變到啲嘢出嚟啊！即係要開罐頭嘅時候，佢同麥加一樣，佢可以提供到一個入波俾你，係嘛？即係後備換佢入嚟，佢無啦啦都咁就可以射入咗一球波。咁以配置去講，佢係尷尬，因為比寧咸似乎係被劃成一個攻中噶啦。咁然後佢嘅後備仲有 Morgan Rogers 係嘛？咁就的確唔容易爭嘅。咁你冇理由揀3個攻中啊，係嘛？冇乜理由揀3個攻中。咁然後哈利簡尼又可以墮後，或者基本上呢個位置係人滿嘅。咁你只能夠當佢係邊路球員。咁你見到杜曹一路呢一段嘅時間，佢都係揀啲邊路係快嘅球員。佢用馬道基，用哥頓，佢中意用呢啲球員，係咪用查洛保雲？但係保雲今次都冇入選啦，係嘛？即都係慘嘅查洛保雲，但係少啲人講佢啦。但係佢其實 GA 係最高嘅，入波助攻落選嘅幾個入邊佢係最高，咁佢都入選唔到，係嘛？總之佢係講速度嘅，呢兩個後生嘅就係最快嘅啦，速率最好，最好活力。咁但係馬道基其實今年呢，唔係話佢踢得唔好。但係佢真係好多傷病，你去到季尾去紮住踢嘅。阿迪達係因為爭冠好緊要，佢先唔換走佢嘅，即係你睇咗佢好幾場都係踢30-40分鐘，佢又要唞，係嘛？或者半場就無啦啦就換走咗佢，或者真係佢都明顯好痛啊，跌低咗又隔下完又出翻嚟踢，係嘛？咁我會覺得呢個位你揀彭馬會稍為合理啲咯，即係馬道基。
都唔會係正選㗎啦，係嘛？即係正選應該都係殺卡㗎啦。咁馬道基你喺你需要一個入波嘅時候換佢入嚟，佢本人嘅輸出又唔高嘅喎，即係其實唔係好期望到佢可以幫你扭轉戰局，係咪？我覺得爬馬會做到多啲嘢嘅，所以呢個位我係稍為傾向係要揀爬馬。咁跟住就到閘位嘅後備少少爭議，就係利華文圖今年又係相當我踢，史賓斯咧就係護級隊嘅閘位，揀咗佢哋兩個，而冇揀到蘇爾，冇揀到 Lewis Hall， 冇揀到亞歷山大阿魯。嗱，呢個我都係唔能夠理解嘅。我覺得今年蘇爾係穩陣有餘，進攻不足，但係世界盃係需要穩陣嘅球員。係嘛？你冇需要揀啲後生仔入去，而且利華文圖又傷得多過踢，咪史賓斯勁喺邊？我係見唔到。你話你左右都踢得係嘛？即係好多人都左右都踢到。其實列斯占士你叫擺佢左，佢唔識踢咩？佢踢到㗎，係咪？你左邊又有 Dan Burn 可以頂，係咪？奧拉利又好穩定，咁唔需要個個都兩個位、三個位踢得，你先係一個好嘅球員，係咪？亞歷山大阿魯又係，即係你雖然佢弱點係好勁，但係當你需要入波，係嘛？有個死球，咁你換佢入嚟，係嘛？即係或者人哋縮晒喺後場，你需要人係咁起腳啄啲波入去，冇人比佢好喎，係咪？佢有個 skill set 喺度嘅，而你揀一啲根本就唔係好勁嘅球員咧。我係覺得你真係捉你好運，係嘛？咁啊，仲有一啲即係邊緣少少嘅，譬如阿詹士加拿啦，我覺得好慘。詹士加拿喺上次我入場睇嘅熱身賽踢得好好，係嘛？咁啊，仲有禾頓啊，禾頓就麻麻地啦，咁但係就最近其實都 fit 翻。呢兩個球員再等等啦，係嘛？即係可能中間啊，軒達臣嗰啲即係更衣室嘅領導嚟啫。踢波你會唔會擺軒達臣打正選？應該都唔會。係嘛？出場都唔知有冇機會出，但係佢揀咗軒達臣咁，但係呢個我又唔會質疑太多嘅。有時球隊真係需要一個領袖咁，但係杜曹你咁多出位嘅揀人，你真係一定要有好成績。好嘅意思呢係要入決賽嘅，你入唔到決賽呢，英格蘭人係一定當你係失敗嘅，因為修夫基都入到決賽，係嘛？即係你入唔到。你講咩都冇用，隨時一屆你就俾人剁落鑊噶啦，因為你得罪好多人，係嘛？你總之你咁有魄力去做啲咁大嘅決定，你就要承受翻咁大嘅風險，係咪？我唔知點解覺得哥瑞係想教英格蘭嘅嗱，因為哥瑞佢要休息啦，咁球會其實佢打爆機啦，西甲、德甲、英超，唔通佢去意甲咩？係咪？佢去意甲都得嘅，但係其實冇乜大嘅意義啦。咁我又唔覺得佢會教英超嘅其他球隊啦，咪亦都唔會教巴塞以外嘅西甲隊啦。咁德甲又得一隊，咁佢有咩可以教呢？正常就係教國家隊，咪開開心心、舒舒服服咯。咁但係佢呢，就佢係巴塞隆拿嗰種加泰隆尼亞嘅即係味道啊！佢就西班牙佢又不嬲都好唔中意嘅。總之西班牙足總亦都好唔中意佢啦，即係公開對立，所以佢要教國家隊呢，其實最正路係教英格蘭，因為英格蘭人中意佢，係嘛？即係佢同英格蘭嘅即係嗰個關係都相當之近，係嘛？咁啊，唔知點解呢？即係我覺得杜曹如果瀨嘢呢，下任英軍教練可能會係哥瑞都唔出奇，即係因為呢個咁中意足球嘅國家。你喺呢度帶領呢隊國家隊去攞好嘅成績呢，佢得到嘅喜愛同埋功分會係最多啊！咁就唔知啦，係嘛？咁我只能夠祝杜曹好運。咁啊，最尾就講少少中場嘅收購去跟進啦。嗱，即係卡里克搞掂，即刻就有轉會嘅進展啦。嗱，唔係最貴最大嗰啲安達臣啊、卓奧文尼啊嗰啲，係中價嘅艾達臣。亞特蘭大嘅中場球員啦，呢個球員其實我都一路有留意，由2年前開始留意。5年㗎啦，喺意甲踢咗4年半嘅主力啦。23、24年跟住呢個加斯帕連尼攞咗歐霸杯嘅冠軍，咁都有一定嘅經驗係嘛？歐霸杯冠軍都唔係容易攞嘅。係咪就好似就係打敗沙比亞朗素嗰季咧？好似係
咁就攞咗一次嘅歐洲冠軍，意甲就冇攞過冠軍嘅，淨係意大利杯攞過一次亞軍嘅。咁就經驗唔可以話好好，能力就唔可以話非常突出，平均咯。我會形容佢係一個高大版嘅費特，好實用嘅，有球味嘅，勤力嘅球員。你叫佢做咩佢都會做嘅。咁有進攻能力，亦都有防守嘅能力，可以叫佢進攻，可以叫佢好防守，佢都可以打到個部署出嚟嘅。咁而家就傳緊就係有唔錯嘅進展，已經接觸緊球會嘅層面噶啦。咁啊，個人層面已經搞掂添啊。咁而家今年亞特蘭大冇咗加斯帕連尼啦，係嘛？咁啊，成績就麻麻地嘅，得歐協聯第7名資格嘅啫。咁所以賣人合理嘅，係咪換血㗎啦？係時候。咁佢哋個班都打咗好耐啦。咁就身價報道係3700萬英鎊，唔貴嘅，我覺得唔算貴，即係有啲就報4000零萬鎊，唔知可以係3700加500，可以係4300，可以係再4000幾再加。咁但係如果3700再加 add on 嘅話咧，就好平，我只可以話，因為平過連達斯1000萬，係嘛？咁就呢個係佢哋喺意甲係差唔多水平嘅球員啦，連達斯高少少，所以我覺得係合理嘅，係咪一個當打嘅球員用得嘅？就呢個價錢其實喺呢個年代好合理嘅。咁啊，入選國家隊佢今次做唔到嘅。咁佢歷史上喺國家隊亦都打得唔多，即係好似得2-3次入選嘅啫。咁今期輸俾老將嘅法賓奴，輸俾即係翻巴甲嘅帕基達，同埋輸俾喺森林踢過2年嘅丹尼路。唔係好勁嘅對手去輸，所以大家應該大概會知道佢係咩水平嘅球員，唔係一流嘅球員嚟，二流咁上下啦。係嘛？即係好使好用嗰啲嘅輪換嘅即係角色輔助型嘅球員。咁我預計進展唔會話好大阻滯嘅，應該好快。咁球員即係呢個卡士嘅球員能夠踢英超，能夠踢曼聯，佢都應該係會好開心嘅。咁啊，希望一切順利啦，唔好咁貴啦。咁同埋其實呢個收購係有啲似上年古拿嘅收購嘅，嗰個節奏啊，即係未係下一季嘅傾掂晒先，係咪傾好咗啦？唔使即刻交易住嘅，咪搞掂咗簽好晒咁啊！到時咪再即刻搞掂，就夠期開槍嘅時候就可以直接嚟，係嘛？你有個底，你再向啲難簽啲嘅中場去收購，咁同埋夠錢就使咗啲啦。咁你大家會知你唔係無限錢，又唔會撳住你嚟搶，咁啊同上次嘅感覺係好似，亦都係佢哋一貫嘅風格，係嘛？咁啊希望佢哋即係今年亦都係可以順順利利啦。咁啊，我哋就最後一場嘅直播再見㗎啦。今日講到呢度，希望般奴破到紀錄，同埋有啲年輕人可以出到場啦。咁啊，U21、U18 全部已經正式完季㗎啦，所以想用嘅話呢場你就會見到冇人係唔得閒嘅，係嘛？即係唔需要犧牲任何嘢咁啊。但係就卡斯就唔會見到㗎啦，因為卡里克已經確認咗佢踢完最後一場嘅比賽。新時代已經開始，係嘛？咁啊，祝願各位都好，係嘛？即係所有球員都開開心心。咁啊，今日講到呢度，我哋直播再見，拜拜。